咁啊，再玩呢隻 London Haze，我覺得都真係好啱男仔玩，因為可以攞住支槍喺度射人啦。咁同埋幾過癮就係左手拉槍啦，右手就執個彈夾，跟住再拍埋佢就可以入彈夾。最有趣就係可以一隻手開門，另一隻手就拎出去喺度射人，同埋可以向後射咧。我覺得即係慢慢玩下嘅時候咧，覺得呢個咁嘅遙控器好似好古怪，但係搞下會覺得即係好似真槍咁喺度射人咯。咁我覺得都幾能夠投入到呢個黑幫嘅射擊嘅世界，我都比較中意呢隻啦。